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歡迎來到我嘅頻道客家大學堂。今日係農曆嘅8月24，我來到太南松村，因為為慶祝護法王誕，我覺得有隻祭祀儀式好特別，因為佢係全程用客家話進行，係非常值得記錄嘅。護法王係哪人呢？佢老太南松有乜鬼關係呢？護法王係隻客家人，在明初嘅揭陽，佢那按個揭市嘅地方出世。佢係廣東茅山派嘅始祖，係道教嘅一隻分支。通過學人嘅能夠獲得神靈嘅幫助，道場不入，水火不侵，所以茅山派用個神打。明朝初年呢，偷竊猖獗，因為護法王功夫了得，幫朝廷運糧解困，所以朝廷封佢做護國法師。上嚟咗聽古仔聽咗嚟，3隻人就去茅山學茅山法術，咩行到班兩個，終於到隻老伯公，點乜嘢老伯公？就喺茅山出嚟聽嘅師傅，你上問嘅，你這樣跳落去就看到佢，一睇後個冇聽落10幾層就按舊行佢跳落去先看到佢，按到就喺地幾就叫人跳落去。佢跳落去真係看見都係奇嘅咯。香啊，你想學下師傅，想學下功夫，佢波龍搏得財。佢喺然後啊，作落一條龍兒啊。佢作一條龍流咩長嘅呢？只有銀咗貪古仔貪咗來嘅。而咗人哋學到有師傅。正係後輩有好多記者喺度罵，因為護公生前好鍾意騎馬。村民就準備咗好多紙馬嚟收編護法王公嘅，有啲又準備咗好多手珠，應該要識條啦。在祭祀儀式主要係分俾村民識嘅。拜祭護法王公嘅儀式，在下晝3點在麒麟鑼鼓山開始。最先係麒麟拜喺祠堂。2點就去叩拜嘅護法王公祠。冇喺一輪就曉，真係喺祭祀開始講嘅祭祀。福嚴！憶嘅時來的聽天開莊，共盛拜唱的力安焚香，香煙濃濃插在爐中，香煙讚氣就神通萬里，要書統城，茅書不長，聽音一見人，太極良人都太極良時，劍要天做都會統人命，神統符音，結結廣東三百萬音。香港叫龍勝街同門太南重巡，護法王公曹，結香旗操，彈長槍氣數公向南岸威，槍氣數公頂氣龍威，拜槍數公數福，太慶扶持扶高，拜槍前門住數到茅山住數，前床囂交力推住數，不就茅山數住護法王公梯，黃樓二言的差樓二言。不是公博長老叔公，叔公扶蕭華叔公，扶仁良叔公，扶仁真叔公，扶公堯叔公，扶三堯叔公，扶阿廉叔公，不是紫溪扶阿包叔公，扶阿基叔公，扶一床叔公，
傅長靚叔公、傅雅容叔公、拜唱傅玉波叔公、傅靚慶叔父、請了傳教太教天主、傅國強值得談下萬貫天主。誠信敬意，灰檢至銀情，請享爆竹，請茶過冰，唐人曉交，可以幫咗老樹公、老樹夫安靜，扶持萬貫天主，開開邪笑腳梯起好，扶持扶高。拜唱成龍王地獄王聖樹，不隻雷山咒樹、綠鹽聖樹、石山樹科、拍殼聖樹、三塔莊樹、秋梯咒樹、榮梯咒樹、哀衣白拱咒樹、長兵請咒樹、主法光咒樹、踢條梯咒樹、李家娘娘小黑五人紅兵孟中梯扶持扶高。不隻後庭檢劇玉皇梯 T 茶廳梯升，哪吒三梯咒樹、上梯咒樹、沙正主八街咒樹、科輪聖樹、銅皮踢骨聖樹、踢地檢牙聖樹、請你同來的同學法，萬里同來的同偷樹，拜唱請你眼信鳳衣聖樹。有隻支書咧踢石器，支書全部用客家話講嘅喎，所以咧。老做水也交通係一啲問題都冇嘅，也係危喺有世紀地位第100看到香港境內嘅客家支書，都喺支書之後咧，就倡導成民，之後就會用法術嚟落腳啦，咁樣咧就可以保佑村民出入平安、身體健康、事事順利咁樣咯。最後咧就係手紙片。同時咧，如果你要先愛落腳咧，師傅會用成功寫條有法律嘅腳，在信眾嘅身上就可以得到神明嘅祝福。男嘅咧就可以打開肚皮，直接寫喺肚皮上面；女嘅就寫喺小心就算啦。胡法王公祠係全港唯一紀念胡法王公誕辰嘅地方，每年舉行嘅祭祀儀式吸引開其他鄉府嘅村由茅山派嘅信眾來參與。做乜嘅有隻公祠位在太南涌村嘅咧？原來太南涌村民係法王公嘅老大父親嘅後人，所以村民喊佢做白公太祖。傅公當佢呼嘅法事之後，朝廷封佢到五華安寮。聽講安寮嘅試劍殺就係傅公當年試劍嘅痕跡。根據村民嘅講述咧，胡法王公係廣東嘅第5世祖，之後祖孫繁衍，經過揮動一為香港境內，在太埔、馬鞍崗、掃桿埔、太南涌村都有互相嘅客家村民，而太南涌村就係在馬鞍崗分支出來嘅。有條村喺屯門最東南部嘅村落，村這邊有條同名嘅小河，在乾隆末年建村到今仔日都接近2個半世紀咯。一條村全部相符嘅。係啊。有幾多人左右啊？見啊？村民。原來講嗰有幾百人咧，有條搬出嚟啊，有條去外國啊，乜嘅都有嘅啊，就是揾食幾難嘛。就是到啲耕田啊，就是咩養雞養鴨啊，就是嘅，其他有嘅，其他有雞仔仲變咗啊，傳統啊，咩而家那時候其實雞仔變咩咗？國外嘅戲演劇啊，麗灘會有啊，麗灘會有嘅。啊，總言之，全世界呢有標準就會有。哦，原來太南涌嘅家祠有出現過風水問題喎，喺故事咧係相當有趣嘅。嗱，都乜解要間祠堂咧？嗱，以前冇戲嗰陣時咧，一間祠堂啊，都係 Q 嘅。銀龍咧，起祠堂嗰陣時，我聽講咧，滴吹咗哎呀
泥水流，啊攞泥水流咧都隨喺橫梁一等咧，都等個一杆錘掟落去，都正到嘅兩年咧都冇攤後息啊，唔變我嘅，冇咗行啊，攞所以咧有隻綠色流，都來到嘅頭寸綠色，攞兩年咧都後一成變啲東西技術啦，驚驚咧其都啊，嗱講嘢有數門後年，嗱見啦掂聲嘅條喺廚房一等嘅要踢凳嘅，冇凳嘅，呀，攞嘅都聲啊來講，氣一冇凳，驚驚咧都喺水門咧都平平安安。哦，就旺咗啦。係旺咗啦，攞同埋咧喺 Q 廚房咧都 Q 啦，攞咧都愛氣唔俾飯線，即條拆晒嚟氣，拆咗氣，所以咧而家廚房咧都係新氣。香港七大多數嘅客家村，請要嚴壯嘅村民爭嚟叫講流利客家話，後生一代咧冇辦法用祖宗嘅語言嚟表態咯。但係有隻祭祀儀式咧，前都用嘅客家話，可以講係多奇葩。我也希望有隻傳統能夠永遠流傳下去，成為一隻寶貴嘅文化遺產。好啦，我今日超講到呢咯，多謝各位。